各位標迷，你哋好啊！我 No.7 Watch 豬仔，歡迎大家再次收睇我頻道啊！咁啊嚟到講緊係呢個lunch time 嘅時段，咁豬仔咧就要介紹一隻 Mini Cooper 俾大家，作為今日第一隻嘅推介。咁雖然咧出面咧就天氣時好時壞啦，尋晚就落起暴雨嚟啦，咁但係咧我而家暫時出面咧就已經係停咗雨啦。咁我唔知大家心情有冇受到影響先。好啦，咁呢隻咧就係我哋嘅 Mini Cooper。咁呢隻 Mini Cooper 咧講緊咧今次呢一隻咧同樣同前嗰幾日介紹嗰隻一樣喎。前嗰幾日咧好快就秒殺咗啦。採用翻呢個瑞士嘅 Ronda 機芯嘅，瑞士嘅 Ronda 1069嘅機芯，用上咗賽車儀表把標盤嘅設計，咁再加埋咧呢個鋁片圈呢個賽車底盤鋁片嘅一個標圈一個電染圈，再加埋佢呢一個尼龍標帶，今次係用上咗尼龍織帶嘅，呢個咧棗紅色配搭咗黑白嘅點綴，再加埋咧呢個電染嘅鋁片圈啦，中間咧就喺塊玻璃嗰度咧，裡面做咗一個 laser 一個圖案，就係咧 Mini Cooper 嘅一個 logo 嚟嘅，咁比較得意啲嘅一個標盤配搭，同上一次咧嗰隻有少少唔同個設計上面。咁呢一隻咧就個標盤咧正中間嘅部分咧，你見到呢度6時位置咧呢個中間嘅部分咧有支秒針咧喺度跳下嘅，有半個圈嘅，跟住上面咧就好似賽車嘅儀表把一樣嘅設計，咁時分針加埋呢個小秒針嘅，咁標杆嘅位置咧放咗喺3時位置，咁呢隻咧係大標徑嚟嘅，去到43mm嘅標徑，咁我覺得襯尼龍帶咧都幾靚仔喎，幾有型喎襯尼龍帶都，咁而標帶咧亦都係採用咗 Mini Cooper 嘅原裝標帶啦，咁上面咧都有翻 Mini 仔嘅 logo 啦，見到12時嘅方向咁呢個咧就係做翻佢個扣喺正中間嘅部分。好啦，咁做咗呢個噴砂感嘅一個色啦，就做咗呢個灰黑色嘅，跟住咧就做咗一個棗紅黑白嘅一個配搭嘅一個標帶，呢個標帶咧就反翻過嚟俾大家睇先。佢係呢套標帶嚟嘅，標底方面咧就採用咗呢個螺旋式鎖嘅底蓋，我試下 show 俾大家睇先。寫住咗呢個 Swiss Movement 嘅有中間咧用咗一個 tie link 嘅設計啦，好似一條 tie link 嗰個裡面個 link 咁樣嘅，跟住寫住 Swiss Movement 啦，寫住 Stainless Steel 啦，寫住咗 Water Resist 5個 ATM 嘅防水5個巴嘅防水嘅。螺旋式鎖嘅不鏽鋼物底蓋，再加上咗咧呢一個咧就係做咗呢個鋁片嘅一個電染圈鋁嘅電染圈，呢個幾得意嘅，兩邊咧就有個位喺度嘅好順滑嘅個鋁片圈，做咗炭灰黑色嘅一個電染色啦咁比較有型，比較型格嘅，再配搭埋銀色不鏽鋼外殼有個對比嘅分野。好啦，試下剔起咗標杆先，睇下有冇停秒功能呢個剔起咗標杆啦應該有停秒功能嘅，試下剔起咗先。好啦，有停秒功能嘅，做咗一個拉推標杆，佢就做咗5個 ATM 嘅生活防水礦物水晶玻璃標面316L 嘅不鏽鋼外殼，配搭咗尼龍標帶。試下向上轉動，順時針方向較時間，佢純粹係小3針啦，我哋叫做咁，所以咧就冇日曆槍嘅設計嘅，但係轉我手感都幾順滑嘅幾順滑嘅5啦跟住咧6點啦去到好啦7點8點啦去到。好，校完晒啦，當而家係 lunch time 嘅12.3度啦，而家去到12.34度啦好啦，校完晒之後咧，撳翻入去一個拉推標杆，個秒針就有半個圈會見到個秒針盤嘅。好啦，幾得意嘅一個設計。呢隻咧就係Mini Cooper 嘅一隻瑞士Swiss Quartz 呢個瑞士嘅 Ronda 機芯，一隻舊裝嘅 NOS 嚟㗎已經停咗產㗎啦。數量又唔多㗎，應該係得2隻嘅啫，連埋我手上面得2隻嘅啫。上次咧買唔到嘅標迷咧咁今次千祈唔好錯過啦，因為上次前嗰幾日介紹咧，應該19號，應該3日前到啦，介紹咗類似嘅一個款式啦但係個面嘅佈局咧，裏面嘅佈局就有啲唔同嘅，但係都係以呢個汽車嘅賽車儀表把啦作為佢設計概念嘅，因為 Mini 始終都係一個寶馬旗下嘅英國車啦英國車仔啦，都幾受歡迎因為細個咧其實咧我都係有中意過 Mini Cooper 呢個車嘅呢個車種嘅，我相信咧每個人心目中咧都有佢嘅 dream car 嘅，但係咧
如果你嘅 dream car 係多過一款車嘅話，你不能夠擁有好多款車噶嘛，係咪？咁啊，所以咧可以擁有佢哋嘅車嘅模型啦，或者佢哋車嘅手錶啦嚇。正所謂唔買架車都可以買隻錶戴下。咁尤其是車就好難收藏啦，但係錶就好容易收藏啊，因為佢體積比較細。好啦，咁啊講到呢度啦，嗱，成隻錶嘅總重量幾多咧？呢隻Mini Cooper 嘅一個設計，咁都幾得意幾創新嘅。除咗儀錶板設計之外咧，佢喺玻璃上面咧都做咗個剪影啦，就喺個玻璃嘅正中間呢個錶盤嘅玻璃嘅裏面嚇，私印咗喺裏面嘅。好啦，咁啊嗱，試下磅下重量，再度埋錶徑，啲細節位都做得好好啊。譬如錶扣啊，有 Mini Cooper logo 啊，錶冠上面都有翻 Mini Cooper logo 喺度嘅。好啦，咁啊重量方面咧，度一度先。好啦，重量講緊係75個 gram 嚇，75差唔多76個 gram 啊，75差唔多到76個 gram 啊，75.5嚇，76個 gram 左右。好啦，至於直徑方面咧，度埋俾大家睇睇先。嗱，76個 gram，跟住直徑咧就去到講緊係呢個43mm 嘅標徑啊，43mm 標徑。厚度方面咧，講緊係呢個11.3mm 嘅厚度嚇，而甩to甩咧就去到講緊係50嘅嚇。咁好啦，試下戴上去豬仔14.8嘅手腕俾大家睇下先。咁啊嗱，呢個咧戴上去嘅手感都 OK 嘅，咁啊戴咗上去先啦嚇，咁啊嗱戴咗上去，咁啊套埋俾大家睇下先，呢隻 Mini Cooper 嘅一隻鋁片圈係啦，呢個賽車鋁啊，賽車嘅底盤嘅鋁嚇，咁啊做咗呢個圈嘅呢個 bezel 圈，咁啊儀錶板設計啦，再加上咗 Mini Cooper 嘅呢隻舊裝嘅 NOS， 嗱佢正常嘅標價去到千幾蚊嘅，咁但係咧而家咧豬仔咧就同供應商爭取咗 special offer 啦嚇，超筍價幾多錢咧？448蚊嚇，448嚇，咁啊呢個尼龍錶帶嚇配搭咗呢個Mini Cooper 嘅一個瑞士機芯。好啦，咁啊中意嘅你唔好猶豫啦，嗱有翻吊牌仔啦嚇，有翻個原裝嘅吊牌仔啦，有翻保用證啦，有翻原裝盒嘅嚇，咁啊1年嘅保用。咁希望你中意我哋嘅推介啦，嗱數量唔多嘅得2隻㗎啦，上次買唔到嘅你咧，今次希望你可以唔好錯過啦呢個咁筍嘅推介，因為舊裝嘅 NOS 嚟啊停咗產㗎啦嚇，已經係冇再生產咁，所以咧如果中意你咧，千祈唔好猶豫。盡快揾我落單啦！我哋下集見啦！呢隻 Mini Cooper 448絕對超筍價，仲要瑞士機芯添。